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係第一個呢，就係 S3 嘅 exercise 8A，distance between two points on a plane。審題啊，Question 30。P, Q, R and S are the vertices of quadrilateral PQRS. Is PQRS a square? Explain your answer。如果佢係一個嘅正方形，咁佢最低限度都四條邊相等啦，計四條邊先。一計呢就發覺，咦，四條邊都相等喎。咁你會問 Mr. So 你點知係 PQ、QR、RSPS 㗎？你唔俾係 PR 或者係 QS 嘅咩？OK， 咁我成日同大家講啦，你一定要試下畫幅簡圖，你先知道嗰啲位置嘅。你畫好晒四點，咁你咪沿住呢一個 PQ、QR、RS、PS 咁樣計翻四條線咯。我初步發覺呢啲四條線係相等嘅，咁即係呢個圖形呢，最起碼呢，佢都係一個rhombus 嚟嘅，四邊相等。咁問題嚟啦，我點知佢係咪全部都係直角呢？咁我哋只需要計到其中一隻直角就得㗎啦。點解？一陣間先講，而家教大家正翻直角先。正直角我哋得一招嘅啫，之前幾個 video 都講過啦。我哋要正一個三角形係直角，就只要攞其中兩條邊嘅二次後加埋，就會等於最長嗰條邊嘅二次嘅話呢，咁我哋話就會出現咗一個直角三角形，即係有直角啦。咁我哋就 converse of Pythagoras theorem 嘅。咁而家我求其揾直角嚟正啊，我都要加多一條斜線先會做到個直角三角形嘅。咁我就利用咗 converse of Pythagoras theorem 呢，就會證實咗呢直角 Q 呢就係90度。咁由於呢 rhombus 呢，佢一定係對角相等嘅，所以對面都係90度。咁至於餘下兩隻對角呢，仍然係相等嘅，就係角 P 同埋角 R 都係相等嘅話呢，咁我哋試下用360度減咗兩隻90度，再除埋呢另外兩隻90度噶啦。不過呢，呢度呢，我唔需要大家寫得咁仔細啦。你只要證實咗四條邊相等同埋有隻直角嘅話呢，咁呢一個 PQRS 呢，就係一個square 嚟嘅。咁我寫埋俾大家啦。我哋嘅 conclusion 就咁寫啦。because PQ equal QR equal RS equal PS equal stirred 50 and angle PQR equal 90 degree. Therefore, PQRS is a square. OK， 咁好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